通常我哋叫聖經啊係真理啊，咁啊其實亦都係上帝嘅話。咁啊以前提過啦，上帝嘅話一講咧就時間嘅開始到時間嘅結終啊，佢都係同一句説話嚟嘅喎。換言之，即係話咧，佢所講嘅嘢咧，同唔同嘅人種、唔同嘅時段、唔同嘅地方啊，都係正確嘅啊。當佢講嗰陣時候咧，係唔同嘅時代嘅人睇落去嗰句説話嗰個真理嘅呈現咧，係有啲唔一樣嘅，係啦。嗱，我唔係話嗰個理論唔一樣啊，或者個真理唔一樣，唔係，只不過體現上面啊，因為而家現代同以前嘅時代啊嘅人嘅生活習慣唔一樣啊嘛，咁所以當嗰個情景改變咗之後咧，嗰個真理嘅體現就有變化啦。雖然係同一個真理啊，咁所以咧，雖然啊呢啲聖經啊係好古舊啊，唔知幾多千年前寫低㗎，咁但係當時嘅人睇同我哋今日時候嘅人嘅睇嗰個真理係同一個真理，只不過嗰個應用咧就有啲唔一樣啦。咁而睇翻啊，即係上次同大家分享嗰個家譜啦嚇，創世記嘅第5章嘅家譜講咗幾樣嘢係啦，咁啊主要都係講以諾啦嚇，咁同埋就係究竟嗰個家譜對即係後嚟嘅人啊有咩睇法咧嚇？咁我就用咗2個，就係如果你係呢個家嘅老祖宗啊，咁你就會睇住呢啲子孫，你就會明白，哇！即係富不及3代係咪啊？而嗰度都唔知有幾多代啦，10幾20代啊！即係而嗰個承傳，哇！如果你係嗰個老祖宗，你都老懷安慰啊嘛。咁但係調翻轉頭睇，如果你係當你係子孫去睇翻呢個家譜嗰陣時候，咁你就可以仰望以前啊一路以嚟承先啟後嘅老祖宗，將咁重要嘅嘢傳到即係我哋呢一代啦嚇咁樣，咁你就睇翻，哇！以前啲老祖宗好厲害喎，係嘛？咁所以即係嗰個家譜對我哋即係人嚟講即係向上睇同向下睇咧，都好有意思嘅。好啦，今日咧仍然都係要講翻個家譜，因為咧裏邊即係我冇諗過即係淨係解釋咁簡單嘅嘢都已經用咗大部分時間。咁而有啲細節咧，其實係要交代嘅。如果唔係咧，你就唔會明白第6章當佢講到挪亞即係挪亞方舟嘅挪亞咧，你就會即係呢啲細節就喺家譜度已經呈現出嚟噶啦。咁樣咧，我今日咧就唔再讀翻嗰段經文啦。咁但係咧，而家你喺你面前咧就係嗰個家譜咯噃。好，咁咧就上次就講以諾啦，咁就即係以諾係一個都好重要嘅人物，因為重點就係佢同上帝同行300年啊嘛咁就喺即係亞當即係好坎坷啊，佢嘅下一代咧就已經有殺人犯啦。咁就到塞特生咗以拿士之後咧，就啲人先至開始投靠主名啊嘛。咁而呢個敬虔嘅後裔去到以諾嗰陣時，就仲更加行到一步，就係與神同行啊！哇，呢個就不得了啦！嗱，點解咧佢咁即係如果你睇翻呢個歲數大家睇睇呢度，點解佢咁短命嘅咧？咁得300幾歲即係亞當都900幾歲啦，係嘛？就因為咧上帝將他取去所以佢個年歲咧就得365年但係咧因為上帝取去，如果上帝唔將佢取去，我相信咧佢條命都應該都有翻咁上下，起碼900歲命好，咁你就睇得出咧，就係由亞當一路傳到以諾嗰陣時候，哇！呢個我哋叫佢做敬虔嘅後裔啦，因為之後加埋挪亞就唔使講啦，佢聽上帝講就起咗方舟係啦，即係救咗佢全家同埋好多畜生啦。OK， 好，咁所以咧呢個敬虔嘅後裔咧承先啟後，即係如果
你係個老祖宗睇到啊，都老懷安慰啦。好啦，嗱，上次就同大家即係主要都講以諾啊，咁但係你再留心咧，上次我咪講過啲數目字背後有啲玄機係嘛？嗱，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玄機咯喎嚇。好，咁第一件事咧就係留心喎，你見唔見到嗱頭生啊？即係嗱呢個係聖經讀嘅，即係佢嗰個將呢啲人嘅年歲啊嗰個 format，佢就好奇怪，佢將佢生第一個仔嗰個歲數寫低嘅。咁上次亦都提過啦嚇，咁啊以諾係與上帝同行300年，但係佢有365歲，即係話佢有65年係冇同上帝同行嘅喎。咁佢幾時先至與上帝同行咧？就係佢啱啱生咗馬土撒拉之後咧，佢就開始與神同行，係啦。咁啊，即係上次亦都提過，就係通常以諾生咗個仔就哇與神同行，賽特亦都係生咗個仔之後咧，就開始投教主名啦。咁所以咧即係佢哋嘅第一個投生嗰陣時候，佢嗰個係對人係一個好大嘅啟發啊嚇。咁啊，即係我亦都提過，我上次提過，其實即係同我即係有即係生咗我個仔之後咧，我之後先信主嘅喎即係可能即係嗱呢度咧，上帝即係聖經就冇得講得好清楚，不過都係好明顯㗎啦。通常啲人都係生咗細路之後咧咁樣就開始開竅咯喎哇！原來生命係咁奇妙嘅。好啦，嗱咁即係提翻話頭生嗰個歲數咯。你留心下頭生嘅歲數咧，亞當咧就係130歲先生賽特嘅。咁之後亦都即係你睇到105、90、70、65，有冇發現佢哋開始生仔嘅歲數越嚟越後生啊？嗱，咁呢個趨勢咧係係有幾個例外嘅好似雅列就要到162歲先生以諾嘅。咁但係呢個趨勢咧，頭生嗰個趨勢即係越後生細路係都好自然嘅。好啦，咁就你留心一下，點解佢哋越嚟越早生仔嘅咧？係啦，咁其實就同即係上次我提過啦，其實係縱慾係啦，咁即係血氣方剛啊嘛，係嘛？咁就亞當都即係130歲啦咁但係先至生仔，去到以諾你睇唔睇到以諾都係65歲生仔嘅喎，咁亦都係佢即係縱慾啦，但係佢生咗仔之後，先至明白哇，原來即係要與上帝同行。咁之後嗱，你睇下之後馬土撒拉、拉麥都係187歲、182歲先至生仲有羅亞就係最老生仔嗰個，係就502歲先生嘅。咁你就會睇得出就係，以諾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係啦。好，咁再提一提啦。既然呢個敬虔嘅後裔會即係越嚟越唔算係沉淪嘅，但係你見到佢開始已經越嚟越早啦即係如果你話講翻現代啲人幾時生仔啦，係咪即係嗰啲即係唔生性嗰啲可能10幾20歲已經即係整咗個出嚟㗎咯噃咁而即係其實當時都60幾歲先生都已經都好年長先生啦不過個趨勢你見得到㗎啦咁既然敬虔嘅後裔都係咁嘅話，如果你諗下嗰個人嘅後裔，佢咪更加早生仔咧？嗱呢度就有啲隱含咗嘅意義你就會發現喺第6章嘅頭就即刻就講呢個問題係啦。好啦，咁就頭生嗰度大家都見得到啦。你會發現咧，佢哋啲歲數都係越嚟越即係亞當就900幾歲啦，然後賽特就912歲。你會發現呢年歲一路又係降嘅咁當然有1-2個係例外啦。咁其實咧人嘅罪性
同佢嘅歲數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咧我哋能夠越保持自己啊唔好縱慾嘅話咧，其實係長壽嘅其中一個秘訣嚟嘅喎。好啦，咁嗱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個頭生嘅嗰個歲數一路下降啊嗰個趨勢咧，可以睇得出。但係記唔記得以諾係嘛？喺生咗第一個之後，佢與神同行啊嘛，300年。嗱嗰300年除咗即係佢與神同行啦，即係仲有好多嘢做啦，仲有一個更加重要嘅任務啊，就係教好馬土撒拉啊。好啦，咁馬土撒拉究竟有咩玄機啦嗱，馬土撒拉呢個名以諾俾佢個仔嘅名好特別啊，就咩咧？就話我用英文讀啦，His death shall send 係啦，即係話佢死嗰時候咧，就有啲嘢要嚟啦咁樣。好咯，咁就係即係其實佢呢個名，如果你留心馬土撒拉係幾時離世嘅咧？就1656年離世嘅，而洪水咧亦都係1656年嚟嘅。換言之，即係話當馬土撒拉離世啦，洪水就到啦，係啦。好嗱，咁就即係但係個名係以諾俾佢嘅喎。咁換言之，即係話以諾其實喺生咗馬土撒拉與神同行嗰時起名，而呢個名咧係上帝啟示佢，你就叫你個仔做馬土撒拉啦。個意思即係話，當佢死嗰時，洪水就到咁嘅意思。而上帝真係好保守啦，保守到咩地步咧？就係如果你留心馬土撒拉離世咧係1656年，而馬土撒拉生嘅拉麥咧係比佢更加早離世嘅。換言之，即係話上邊嗰堆即係敬虔嘅後裔係冇見過洪水嘅，係啦。咁換言之，即係話咧，即係上帝嘅祝福由亞當一路承傳到挪亞，係挪亞承接咗上帝嘅使命，而佢以前啲老祖宗係冇經歷過洪水嘅煎熬啊！嗱，呢個就真係唔係講得少啦，即係話上帝嘅祝福一路傳到去到挪亞。喺挪亞嗰陣時，挪亞即係當然啦，佢即係受感召啦咁就上帝叫佢起個方舟，佢照做，就救咗佢全家。咁所以可以睇得出喺以諾喺馬土撒拉嘅身上，佢點樣造就馬土撒拉。而你留心馬土撒拉咧，喺咁多個歲數裏邊，佢係最長命嗰個。咁亦都睇到佢個頭生發現佢都係187歲，佢先至生第一個嘅。咁所以其實佢整個人生咧係同以諾絕對有關係，因為佢同佢同行300年，即係話佢教咗馬土撒拉同與上帝同行都有300年。咁所以喺呢個敬虔嘅後裔裏邊嘅嗰個 parenting 即係話我哋點樣養育我哋嘅下一代係極之重要，係啦。咁亦都可以喺呢個家譜裏邊成全咗上帝嘅祝福咯。好啦。既然係咁，你就會再發現就係，挪亞係最老生仔嗰個。咁你留心下咧，就係挪亞會見到邊幾個人咧？如果你睇翻佢個即係佢啲老祖宗嘅離世咧，佢基本上係去到以拿士在生嗰陣時候，挪亞都會見到佢嘅喎。即係話佢成棚阿爺咧。挪亞都見到嘅嗱，除咗以諾以諾就早走咗噶咁好似仲有一個係冇見到嘅，但係已經
不得了啦！即係以拿士該男呢一班嘅老祖宗，阿挪亞係見得到嘅。當然啦，啲老祖宗走晒啦，洪水先到。OK， 好啦，咁即係呢個就係我上次提過就係，如果我係挪亞，我睇住上面啲老祖宗個個都係敬虔嘅後裔嘅話，咁佢自己都有個使命啦嘛，係嘛？尤其是喺挪亞呢個即係去到呢個唔知幾多個代嘅孫啦嚇，亦都想再提一提就係點解挪亞咁老先生仔嘅咧？嗱，呢個就係其實今日即係對我哋最大嘅啟發啊！咁啊，頭先講過啦，佢哋好早嘅啫，即係佢哋越嚟越早生仔啊嘛，咁即係話佢哋即係佢縱慾啦嚇，即係佢哋縱慾啊！但係挪亞咁老先生仔係咩原因？因為佢有嘢要做咯，佢好忙，佢忙喺度起緊個方舟啊，起咗500年，係啦即係咁，所以即係後來即係揾埋佢啲仔女幫手啦。咁所以佢挪亞咧佢個使命感係十分重嘅。佢都唔顧得其他嘢啦，我淨係顧住呢個使命，佢都去到先至500年先開始生細路。咁所以喺呢度即係呢個你又可以話亞當嘅家譜，亦都可以話挪亞嘅家譜啦。即係洪水未到之先咧，挪亞係好忙嘅。咁所以咧喺即係挪亞方舟，大家都可能聽過啦。而挪亞呢個人原來個本質，哇！原來佢係忠於使命。咁亦都再睇咧，挪亞嘅命咧950歲，雖然佢唔係最長最長就係馬土撒拉啦，即係佢嘅阿爺就馬土撒拉就最長嘅。咁而佢都長命過亞當咁所以咧一個忠於使命嘅人亦都唔係縱慾嘅，亦都明白上帝命係最長嘅。希望呢個家譜俾大家有啲啟發即係承先啟後啦。咁我就唔知算係第幾代嘅因為咧我父母唔係基督徒嚟嘅，聽聞就係我阿媽嘅阿婆好似係，但係都唔敢肯定咁但係重點都係即係點樣養育你嘅下一代等佢變成一個敬虔嘅後裔，係啦，將即係上帝嘅祝福一代傳一代，係啦。咁如果睇到啲細路能夠唔係縱慾嘅，即係唔係放縱自己嘅，係啦，好有使命感咁樣咁你就老懷安慰咯，好似以諾咁樣，或者馬土撒拉咁樣。而且亦都如果對挪亞嚟講，真係一個大嘅祝福，因為佢見到佢阿爺走啦，洪水就到啦。真係，如果你係挪亞，你會點諗呢？好，希望咧呢個新一年啦，咁即係呢一個家譜對大家一個比較一個好嘅啟發咁點樣承先啟後點樣睇住以前嘅老祖宗點樣將佢上邊嘅嘢去承傳俾下一代，一代傳一代有上帝嘅祝福雖然我冇眼睇，但係上帝幫我睇住。好啦，願大家願上帝嘅信息祝福大家。OK，下次再見，拜拜。